好，一齊俾掌聲嚟所有位候選嘅公子小姐。好，再俾掌聲台上首位嘅候選公子小姐，帶嚟一個非常之清楚嘅 rap， 介紹晒我哋香港嘅地區，我哋嘅美食啊 ！Thank you， 唔該晒。好啦，咁啊呢個時候請首位公子小姐可以到翻後台休息先。嗱，睇完佢哋今日台上嘅演出，三位嘅評判咧，應該都有啲心水㗎啦，應該都計分都有少少頭痛，但係都有啲心水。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不如咧邀請我哋啲評判上嚟同我哋傾下偈，睇下佢哋有啲咩睇法先。我哋首先有請嘅就係溫馨，劉溫馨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先，一齊俾掌聲我哋今日老虎公公嘅評判啊！ Hello， 溫馨你好，不如同我哋咁多位嘅市民打聲招呼先啊 ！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劉溫馨，大家好。係啦，祝大家聖誕快樂啊！聖誕快樂！好，咁溫馨問下你先，今日喺台下我見你睇個 show 睇得好開心 ，keep 住笑喎，係咪覺得即係啲公子小姐俾到好多嘅衝擊，或者好多嘅好好嘅感官俾到你咧？ 因為我知道選美咧係一件非常之緊張嘅事情啦，而佢哋咧應該係喺背後付出咗好多努力嘅，所以我都盡量係有一個笑容對住佢哋，令到佢哋可以發揮得再好啲，唔好咁緊張。哇！過來人啊，你知道如果啲評判個樣咧好 cool 嘅話咧，可能會有壓力。會啊，會緊張啊嘛。係咁，所以你就用一個親善大使嘅形象，希望可以令佢哋放鬆啲，俾到一啲即係輕鬆嘅心情，表現得更加好。係啦，冇錯。咁好啦。 如果你話咧嗱，台上表演嘅時候，即係或者選美嘅時候，當年你都係啦，一定會緊張噶嘛。咁其實有冇少少嘅 tips， 你覺得可以會係放鬆啲、輕鬆啲咁樣咧？輕鬆啲，我覺得台下面嘅親友團非常之緊要啦。即係望到佢哋有親人啊朋友嘅支持，就會令到人淡定好多。再加上佢哋背後嘅努力，即係我相信，如果佢哋喺背後付出努力得夠咧，上台應該都發揮得七七八八噶啦。係，即係好似有啲粉絲大嗌自己嘅號碼嘅時候咧，掌聲啊大聲啲嘅話咧，係啊，即刻成個人都再自信啲噶啦，信心翻晒嚟。會啊會啊。嗱，咁今日11位嘅公子小姐各有千秋，大家唔同特色啦。 其實你自己譬如揀最具魅力獎嘅時候咧，你會係從邊一種嘅方向或者邊種類型對你嚟講係特別可以攞到高分嘅咧？我覺得最緊要咧就係有信心，因為你要 present 一啲產品同埋呢個品牌俾大家，令到大家想去買嘢啊，想去食嗰個產品，想去用啊嘛。所以你要有信心去講好，推介到出嚟。 啲市民先有信心去睇啊嘛，所以信心呢一 part 好緊要咯。即係自己要信咗先，自己信咗先，嗰個顧客一定就信你。係啊，你話呢個好食，你要自己信，覺得好食，啲人先會覺得好食啊嘛。咁所以可能咧，你嘅分數就睇頭先嘅推廣美食嗰 part 咧，就係重點啦咁樣。好，我再次俾掌聲溫馨先 ，thank you，thank you 大家，唔該晒，好。
好啦，咁啊接住落嚟，我哋有請第二位嘅評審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有請張婉軒小姐同我哋上嚟接受訪問傾下偈嘅，亦都係我哋嘅首席化妝師啊。Hello， 一齊俾啲掌聲 ，Louis。Hello， 你好，又見啦。又見啦，每年都見到你，即係好多身份你要做，係要化妝，一樣嗰樣，又要做埋評審。咁啊，今年我哋行埋少少啦。今年你嚟講下，你覺得嘅公子小姐嘅表現嘅水準如何先？其實我覺得今年水準都好高，同埋佢哋對自己嘅要求都好高。因為就算佢哋喺後台嘅時候，佢哋都會默默主動咁樣練習啦。無論係練佢哋嘅廣告又好啦，跳舞又好啦，尤其是對佢哋自己保養啊，或者因為我哋有 training 嘅，佢哋都好好學，好想知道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同埋 present 得公司更加好嘅。係，因為你就可以見證住佢哋一個進步嘅過程啊嘛。睇到啲乜嘢咧？覺得佢哋即係今日台上同埋初時第一次見，個分別大唔大？其實分別都大嘅，因為其實我哋成個公子小姐喺咁多年嚟咧，我哋每一次去訓練嘅時候，都會有好多唔同嘅堂俾佢上啦。例如有跳舞啦，例如有一啲護膚啊，或者啲化妝嘅 training。其實咧，由佢哋乜嘢都唔識，我哋開始 interview 佢嘅時候，去到而家，其實佢哋已經差好遠㗎啦。佢哋優秀咗好多，同埋對自己自信咗好多，同埋知道乜嘢係適合自己嘅。效力調度啦，咁最後問埋你有冇啲咩心水咧？透唔透露得少少咧？我可以透露下我中意啲乜嘢方向啦。係，好。我自己比較喜歡啲比較真心啦，比較熱情。因為其實大家嘅廣告咧都好詳細，可以介紹到香港同埋介紹到公司啦。但係其實嗰種真係喜愛自己香港呢個地方，或者真係喜愛自己公司嘅產品，同埋對自己公司呢個產品嘅熟悉程度咧，其實係可以 feel 到，我哋 feel 到佢哋真心同埋熱愛佢哋嘅公司同埋佢哋做緊嘅嘢咯。係，所以就話要真誠打動評判先得啦。呢個時候再俾掌聲，我哋嘅 Louis， 多謝。Thank you，Thank you。好啦，嗱，首位公子小姐同大家見過面啦，同大家頭先講過咧，除咗今日咧係投呢個合眼緣獎之外咧，其實各位在場嘅朋友咧入場嘅時候啊，大家會見到一份咧消費指南㗎。其實消費指南嗰度咧，大家都可以去到投選你哋心目中嘅即係中意嘅公子小姐，係選到呢個冠亞季出嚟㗎。因為你哋嗰一票咧係絕對會影響到個賽果㗎。咁所以大家記住有兩個任務，一個咧係合眼緣，一個咧就係冠亞季嗰個嘅選票咧都要靠你哋㗎。咁今日就嚟到第二個宣傳活動啦，就係我哋今日嘅呢個食買玩啊嘛。咁其實咧即將有第三個宣傳活動，我哋會累計晒3個環節、3個宣傳活動嘅分數咧，然之後再加埋你哋嘅選票咧，就計個分數，同埋就會有一個叫做呢個叫做最合眼緣獎嘅。至於今日咧最高分嗰位得到嘅獎項咧，就叫做最具魅力獎。咁睇下究竟邊位得到呢個獎項啦？喺呢個時候，我哋事不宜遲，再次邀請11位嘅候選公子小姐上台同大家見面，有請。而家呢個時候，事不宜遲啦，我哋邀請廠商會常務副會長馬嘉欣博士 BBS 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睇下會唔會同我哋透露到喺頒獎前透露多少佢嘅心水？究竟邊個會成為今日攞呢個最具魅力獎嘅公子小姐？司儀你好 ，Hello 博士你好。咁啊，講啦，頭先下邊我見你都好開心嘅，同人睇得。你覺得今屆嘅公子小姐水準如何咧？非常之好。係邊方面特別？你覺得係吸引到你咧？我覺得我哋公子小姐嘅要求條件咧，比香港小姐仲高啊！得嚟點解啦？嗱，香港小姐咧就講緊智慧與美貌並重啊嘛。咁我哋除咗智慧與美貌並重之外，我哋仲要求公子小姐肩負推廣香港嘅產品同埋品